5蚊一嚿嘅咁嫩嘅芥菜嚟滾湯，仲有咁大嚿，咁嫩咁盛，你搭咩2蚊車去深圳買啊？你係咪即係好似啲流量嗰啲個個都係神經病啊？而家我睇見啲網上啲人都好少過去上面深圳買啦。深圳係買啲你識買就買雞或者叫啊，唔係買雞，或者買啲識買嘅買啲燒肉，唔好買啲18蚊嘅28蚊嘅，買40幾蚊。唉，唔好實玩啦！食得幾多啊？買10斤菜返嚟啊！唉，真係菜單都畀你搞爛啦！香港，你啲港燦，唉，祝福你啊！咁得閒你2蚊搭返去啊！你真係買10鳩，又講粗口唔好意思啊！買10幾斤菜返嚟啊！你屋企有冇地方去雪佢啊？神經病！